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將時間交俾正路旅遊平台創辦人 Vanessa。歡迎 Vanessa。多謝晒 ，Hello 大家好。好啦，嗱咁啊，大家見到呢個呢，就係九州雲仙嘅地方啦。咁啊，我就會慢慢解釋俾大家聽點解叫治癒之旅。咁啊，我就介紹下我自己先啦。嗱，我叫 Vanessa 啦。咁我係正路旅遊平台嘅創辦人嚟嘅。咁其實喺我未做旅遊平台創辦人之前呢，其實呢，我係做過報紙雜誌，我係一位旅遊記者同埋旅遊編輯。咁我計話呢，我應該做咗呢個行業大概20幾年啦，係啦。咁啊呢個呢，就係我嘅 website 啦、Facebook 啦、IG 同埋 YouTube 嘅。咁我 YouTube 啱啱前幾日過咗1萬，我好開心。咁啊有興趣嘅可以即係 follow 嘅。好啦，到底雲仙喺邊度呢？我想問在座有幾多人去過九州嘅？九州去過係嗱，咁應該咧，大家咧對九州呢個地圖咧就唔係太過陌生啦咁樣。咁而今次講嘅雲仙喺邊咧？其實咧就喺長期呢個島原呢個地方啊，呢度附近，呢邊就變咗呢度啊。咁到底咧，我頭先個問題係問到底佢係屬於紅門咧，定係長期咧？咁其實咧，佢就寫佢個位置係雲仙地獄，係屬於雲仙天草國立公園喎。咁大家如果有去過天草嘅咧，天草係計入紅門縣嘅，但係有趣地咧，原來呢個地方咧係計入長期縣㗎。咁大家可以 Google 一下 AI 一下就會知道。咁啊提大家，一陣咧我去到 Q&A 時間，會有啲禮物送俾大家嘅。跳咗添。咁點樣去雲仙咧？咁樣，咁通常咧，大家如果入九州咧，通常都會喺福岡落腳啦。咁如果福岡落腳咧，我就會建議大家去雲仙咧，就坐呢個 JR。咁啊 JR 咧就大概個半鐘頭左右，咁我哋會去到一個站叫間早嘅，係啦，就坐呢架火車。咁坐完之後咧，我哋要再坐巴士，或者有啲人會唔係喎，我可能想包架車嘅，咁就會大概坐多1個鐘頭嘅車啦，就會去到雲仙溫泉。雲仙溫泉俾我嘅印象係乜咧？其實雲仙我去過2次嘅。我第一個感覺就去到嗰度好臭 ，sorry 咁樣形容好似好衰啊。咁但係咧，嗰個臭味係源自於咧佢嗰度啲硫磺，因為佢哋嘅溫泉咧係一啲硫磺泉嚟嘅。咁大家睇到嗰啲，見到啲石頭有少少黃黃地，嗰啲就係硫磺啦。咁聞落去係真係有啲刺鼻嘅。咁佢嘅溫泉水咧，嗱呢度咧就有一個標啦。我哋嘅導遊咧，佢咧就不過1殼水，隨便一個冚不1殼水咧，其實都70幾度嘅。咁但係因為咧當地嘅溫泉其實都行落個地板度咧，其實咧個地下你都 feel 到有啲熱嘅，同埋側邊咧啲煙好出嘅。咁啲貓咧唔知點解喺嗰度咧就特別多貓。好中意咧，係咁瞓晒喺側邊。我記得我嗰日行嘅時候咧，大話咧都睇到咧有10幾隻貓係咁樣瞓喺度，真係好開心嘅。咁其實雲仙咧，我想解釋多一樣嘢。嗱，大家有冇見到一個十字架喺嗰度啊？咁咧其實喺呢個叫雲仙地獄嘅地方咧，原先咧就有啲因為受長期嗰個地方嘅影響，因為長期以前咧有好多咧天主教徒，咁佢哋咧曾經咧天主教徒都喺呢個地方好活躍。咁到底上嚟雲仙溫泉做啲乜咧？咁我講過啦，話今次係治癒之旅啊嘛。咁我今次嘅行程咧就一啲都唔趕嘅。咁我主要嘅時間咧，第一件事去到雲仙，我就話，可唔可以去溫泉先啊？咁我哋就落咗腳先嘅。就住呢間咧叫雲仙九州酒店。咁你睇下啦，其實咧呢啲酒店咧大話咧，全部咧都係100幾年歷史嘅喺度。咁因為咧雲仙講緊咧因為佢喺個半山腰上面，咁佢最早咧其實最多咧係咩人嚟咧？
係一啲外國人嚟呢度避暑嘅。咁而佢哋發現咗溫泉呢個地方咧之後咧，佢哋就多咗好多旅館，而當地人其實當地嘅九州人咧，其實都知道咧，佢哋呢個溫泉咧係好有呢個醫療啊、治病嘅作用。咁所以咧就好多比較以前有錢嘅人咧都會上嚟呢度度假。咁我睇翻啲酒店資料啦，原來呢間雲仙九州酒店咧就係、以前有啲好貴，即係嗰啲有錢人會中意喺度住嘅。咁當然啦，你見到依家呢個樣咧，佢哋係有變呢個嗰間酒店嘅。咁入到去個樣其實一啲都唔夠㗎間酒店。咁我可以答你間酒店咧，大話一間房咧我諗都有700幾尺嘅。呢度只係一部分啫。咁你知日本嘅溫泉旅館啦，通常咧都有個小茶室咁樣嘅榻榻米嘅位置啦。床啦，咁呢度咧就係、一個小偏廳，室內嘅小偏廳。咁而我間房就好 view 嘅，一對就對住頭先出邊嗰個公園嗰個位置啦。咁而呢度咧對門啦，出去咧就係出邊嗰個半露天嘅小露台。咁你諗下計翻你間房有幾大，真係有成700幾百尺。咁啊，仲未計我頭先嗰邊後面仲有個 closet 喎。咁你問我，我覺得其實佢就講話你呢間房2個人住嘅啫，但係我計翻咧，其實如果你多一個小朋友咧，其實都 OK 住到嘅。咁另外啦，嗰個溫泉啦，咁因為呢間溫泉酒店咧，佢係冇大眾池㗎，大家咧每個人間房咧都有自己嘅獨立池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大家就可以唔使同人 share， 自己喺間房浸溫泉啦。因為我知有啲人始終好多人唔係太習慣即係大眾池浸浴啦。咁我話講飲食啦，因為咧其實住親溫泉旅館咧都係一拍兩食嘅。雖然呢間酒店咧都比較西日式化啲，咁但係咧去到其實佢夜晚個飲食我真係覺得真係唔錯。例如好基本啦，有和牛啦，有刺身啦。嗱，特別要講下呢個啊。佢咧就寫 lemon， 咁我咧就開頭以為，好似我哋飲開嗰啲法式 lemon 酸酸地嘅啦，點知倒咗出嚟服咗，原來咧佢似七喜汽水。咁啊，但係佢話咧呢個咧係我哋100幾年前嘅汽水嚟㗎，咁佢又極力推介你唔飲酒就飲呢個啦，咁樣我。咁但係唔錯嘅，我都覺得真係似七喜。咁例如呢間酒店咧，有一個幾好嘅服務咧，就係咧，佢有可以幫你咧寄明信片，因為其實佢你嚟到呢個地方咧，佢都唔鼓勵你，好似我哋一日排10幾20個行程咁樣。上到嚟你係應該 relax 嘅。我記得我哋一到咗個地方咧，佢就話：Miss Lau， 聽日先 relax。我哋話：哦，咁啊，咁但係當然啦，我哋呢啲坐低咗就唔好想起身。咁我就話我哋呢間酒店咧有好多唔同嘅活動㗎咁樣。你上去可以食個下午茶，又可以去寫下明信片。我開頭都唔知邊度，都上去睇下。原來就喺酒吧隔離個位，佢就有個明信片個位。佢又話我哋可以幫你寄嘅，你可以即時寄翻去你嘅屋企又得。1年後寄都得，咁通常1年後我都唔記得自己去嗰邊，咁我就話好啦，咁我就即時寄翻。結果我喺大概1個禮拜後就收到啦。咁夜晚咧，我會推薦大家咧上去佢哋頂樓嗰個酒吧度。咁個酒吧其實就幾寧靜嘅，咁佢雖然冇 live music 啦，咁但係咧佢係有幾多唔同嘅酒俾大家試下。除咗啤酒啊、果汁啊咁樣，都有幾多威士忌，你哋自己自助式喺度可能同朋友傾下偈啊，同屋企人 chill 下咁樣。咁喺當地到底有咩做咧？咁我其實喺當地都做咗，我去當地我其實去咗5日4夜嘅。咁我咧就做咗好多嘅嘢，例如去行下山啦。咁我有個街，咁佢話因為以前咧喺呢個地方咧就有火山爆發，而嗰個火山爆發位咧就係嗰個叫平城新山嘅地方。平城新山就喺上面嗰個，依家
遮住個位置。咁佢話咧，其實咧你隨便喺個地下度咧都揾到咧一啲石頭咧，會見到咧曾經火山爆發嘅痕跡。咁我問翻佢啦，咁你其實幾時火山爆發㗎？佢話大概90年代啦。咁所以呢個山咧其實係一個新嘅火山。我問佢會唔會再爆啊？佢話唔會啦咁樣。佢就指一指對面亞蘇火山就隨時會再爆咁樣講。咁大家都知啦，佢真係夠唔夠爆啊？係啦，我頭先講過平城新山，頭先遮住嗰個位咧，就係依家有堆雲，有少少雲嗰個位，大概就1400幾米嘅，1486米嘅，我要睇少少貓先。係啦，咁其實咧，如果依家最高睇到嗰個幕咧，就叫普賢閣。咁其實我個街咧，佢話咧，如果你係有行山經驗嘅人咧，佢哋都會帶你行嘅。咁我話我唔使啦，我唔係一個真係要去咁辛苦行山嘅人啊！我話，咁但係嗱，見到啦，我話點解會有 power sport 咧？因為其實喺日本人咧，佢覺得去深山啊，或者去一啲海邊嘅地方咧，俾佢有一啲好充滿能量嘅感覺。於是佢就帶我去埋啲荒山野嶺度吸下負離子，咁係真係幾舒服嘅。雖然我住新界都成日吸負離子，但係佢啲負離子又真係好清新好多。咁另外上面嗰張瞓街嗰張圖，瞓街要解釋下。咁我頭先講咧，我住嗰間雲仙九州酒店咧，其實雲仙九州酒店咧，大概過嗰條馬路行大概3分鐘，就有個公園嘅物體。有個公園嘅物體咧，佢哋咧就有啲地熱，咁其實佢就嗌我你行到去中間某一個位置嘅時候咧，你可以除一隻鞋，感受下個地熱。結果我哋真係幾個朋友咁啊，真係企喺個地下度。咦，個地下係真嚟嘅。我哋估計個地下大概30零度啦。佢就同我哋講我哋而家準備咗啲嘢啦，你幾個就瞓街瞓喺度啦咁樣。我哋就真係瞓喺度。嗰一刻咧，其實咧有少少似韓國嗰啲咧，即係話韓正幕嗰啲瞓喺個地下度嗰啲咧，係可以爬下毒嗰啲。咁係舒服嘅，但係我覺得最震撼，令我覺得最舒服嗰樣嘢咧，反而係睇星星。喺呢個位星星咧冇光害，喺你完全喺度漫天星空咧，嗰下你會覺得呢度真係值得嚟。好啦，咁另外一個活動就係踩單車啦。咁而呢度咧踩單車咧，其實咧主要都係睇一啲火山嘅地貌啦。因為我哋個街咧，其實咧佢都會遷就住大家個能力啦。因為其實都知可能大家唔係咁多人咧踩單車踩得咁叻。咁佢啲係嗰啲細架小接單車嚟嘅，咁係可以俾大家慢慢踩嘅。咁佢沿途都會介紹下一啲火山地貌啦。咁因為其實我哋係沿住斜坡落去嘅，咁好多時咧，我哋睇到都係一啲田野啊、鄉村嘅景色。咁當然啦，我頭先講啦，有咩好嘢食咧？咁咧喺我哋住嘅酒店附近咧，有啲溫泉街嘅。咁大家好多時可能去黑川嘅溫泉街就係成條街都好多鋪頭嘅喎。咁但係sorry 喺雲仙咧，嗰啲鋪頭其實好少嘅。嗰啲住宿嘅嘢咧，通常咧都包埋間餐廳。咁於是咧，我哋咧就幫襯咗一間呢間好有名叫Kanku 嘅餐廳。咁食乜嘢咧？就係食素菜嘅天婦羅。咁而呢個師傅咧，大家如果可以抄下雲仙天婦羅咧，呢間咧都喺 TikTok 上面幾有名。咁我呢個咧就食呢幾個就係香菜啦。南瓜同埋毛青嘅，係啦，你食落去咧，即係佢炸得嗰個控制個火候控制得好好，你食落去啲菜係仲係 juicy 嘅。我從來咧好少咧話聽過人咧話要炸一個天婦羅咧係要炸20幾分鐘，佢話嗰個南瓜要炸20幾分鐘。好啦，當然啦，仲有呢個係 lunch 嘅。咁lunch 大概個價錢咧，大概係5000 yen 樓下。不過咧，佢就話，因為佢哋多數做夜晚嘅，咁所以我有問過佢，我話咁如果你 lunch 唔收5000 yen，
咁如果你夜晚飯收幾錢咧？佢話大概8000到9000左右。咁如果你食天婦羅大概有成10道菜咧，其實呢個價錢都唔係真係好貴，因為佢嘅飯又好好食，各樣嘢都好 OK。同埋咧，佢啲菜咧，佢話佢揾一個特定嘅農場去攞嘅。好啦，咁啊買手信啦，咁啊有啲乜嘢咧？除咗頭先嗰支汽水之外咧，佢仲有一樣咧叫做曲奇啊。佢呢個叫類似扇貝嘅物體啦，咁又好出名。另外咧，因為雲仙咧喺下面咧有個地方叫小濱，佢咧啲人咧就攞咗啲舊嘅魚網咧去做一啲recycle 嘅 product， 咁變咗咧就有啲魚網啊，可能整個袋啊，或者整個抹手布啊嗰啲，咁其實都係一個幾好嘅手信嚟嘅。啊，跟住大概咧由雲仙大概坐車大概坐半個鐘啦，落山去到海邊咧就到一個小濱。小濱呢個名咧英文咧唔係佢日文呢個名咧就好易記，就係一個以前美國總統嘅一個名，就叫做奧巴馬。咁佢哋以前真係試過有段時間咧係攞咗奧巴馬個樣咧嚟做 logo。咁我都係第2次去嗰個地方啦。咁但係小濱其實係一個好細嘅地方，人口好似得個700幾人。咁但係嗰度得意喎，好多年青人喎。我問翻我哋嘅一啲朋友啦，我話點解你哋呢度咁多年青人嘅？佢話因為好多人咧都喺大城市厭倦咗個生活，想翻嚟家鄉發展。咁同我講嗰位朋友就叫山下小姐。嗱，山下小姐咧本身咧佢係喺當地土生土長，咁佢就同我講啦，佢話其實咧佢哋有班當地嘅年青人好想開發翻呢個地方，咁佢哋覺得有乜嘢做係最好咧？做旅遊，因為佢本身咧先生同佢咧都係開間旅館嘅，咁而佢自己咧。只要佢話你呼旅遊局報名啦，咁我咧就會義務幫佢哋帶團㗎啦，咁樣講。咁結果嗰日咧，佢又帶咗我去行晒成個小濱，咁大概行咗45分鐘，咁大家都想象到45分鐘成個地方有幾大啦。咁呢度咧，咁佢其中有個幾好嘅點咧，都知大家為食。咁帶大家去幫襯下啲嘢食啦。咁其中咧呢個咧佢就話有幾樣嘢係好出名嘅薯仔。佢哋話咧以前咧當地咧有養鹽啊，有鹽業呢個地方嘅開鹽啊，即係曬鹽業嘅。咁但係後尾咧，因為隨住呢個地方越嚟越少人啦，咁所以咧就冇人做呢樣嘢。到後尾依家咧又想開翻呢樣嘢做。咁之後啦，仲有金骨又好好食嘅。依家冬天咧，金骨係可以喺佢嘅生果店買到嘅。咁另外啦，仲有一個咧就叫 Curse， 咁佢有好多口味㗎。我買咗個金桔，同埋買咗個牛奶。咁呢個我覺得可以拎翻嚟做手信。好啦，有個地獄精啦。其實咧喺九州咧，如果大家有去過別府溫泉咧，都知道別府溫泉咧，其實成街咧都有噴煙嘅情況。其實佢同小濱有少少似，小濱咧喺條街度咧又係好多地方噴煙。咁而當地人咧就好活用呢種咧即係天然資源，就愛咗嚟咧做乜咧？就愛咗嚟煮嘢食。咁如是者咧，佢哋當地啲餐廳咧就會話：你哋可以準備啲菜啊、剩啊、其他嘢，咁就可以咧幫你咧就去蒸嘢食。咁你自己就坐喺出邊，咁你蒸完嘢食就自己坐喺度啦，咁就食。但係佢收翻700 yen 嘅服務費啫。其實對於一啲咧自由行或者中意即係小眾旅行嘅朋友咧，有一個幾好嘅煮嘢食體驗嘅。咁但係咧，蒸呢個嘢嘅時候咧就要小心啦。咁大概咧佢個溫度係好高嘅，每個爐嘅溫度咧大概你見到出晒煙啦，又要蒸熟啲嘢食，我哋用蝦啊魚咁樣，大概要用105度嘅高溫嘅。未夠喉咧，歡迎留意我哋頻道喎。如果呢套片啱聽啱睇，就同朋友分享，記住留意我哋頻道啦。下次見。放低手先，1、2、3，係啊。
啱，喺長期園嘅。